我哋轉咗啊！好，走啦！啊，頭先做咩？頭先唔知做咩事咧停得唔順，頭先停得有啲急，係咩？哦，好，我哋沿住呢條路去啦，呢度
係火燭。哦。白車壓埋咗喺度，應該佢喺呢度喎。睇你，佢喺呢度喐做緊嘢。
哋做得非常出色啊！我停得好冇啊？頭先唔係啩？頭先我都睇先喺嗰個停線嗰度，哇！點解好似急停咁樣樣？我哋轉咗之後咧，挨住左面，沿住個海皮，就會經過阿 Felix 屋企噶啦。佢都揸 Tesla 㗎，佢同阿昌一樣，兩個一模一樣。我唔知係咪 Model 3定 Model Y 喎。我冇問佢啊。阿昌就 Model 3咯。我問佢點解你唔買 Model Y 咧？你有細路，大啲咯，高身啲咯，個後面個尾拱起㗎嘛。阿 Eric 照都係揸 Model Y 嘅，不過佢個女都小學啦，去交流團。梗係啦，而家好多㗎，而家啲細路哥好多活動啊，唔似我嗰期啊，我嗰期乜叉都冇嘅。我哋呢條左線，睇住啲人啊，嗰度好多。佢真係好怪㗎，一時就4格，一時就3格。真係唔知，小心啊！俾佢過咗先，過。我哋靠住咗咁樣樣上。而家有4格，阿 Felix 應該喺呢度前面消防局，見到前面有堆紅色，嗰度有啲勾嗰度咧，就係嗰頭啦。我上次同佢比嘢，佢就喺呢個消防局前面嗰度。即係呢個士美飛路嗰度，我唔知佢有冇揸架車出去咧今日。嗱，呢頭嘅佢，即係呢個燈位呢度，我哋靠住左線先。嗱，我哋咧之後咧靠左就上橋啊，過完個燈位之後。我哋嘅進度會比較快少少嘅。我哋陣間上橋就會寫住中區或者咩嘅。係啦，我哋陣間左面嗰度上橋。一直踩就係㗎啦，好鬼型！哇，我咪真係揸翻棍波會型啲，你覺得？5年後啊，5年後可能仲揸緊嘅呢架。希望我冇撈唔掂啊！陣間咧個箭直行緊箭嘴燈會行先嘅，會着先嘅。之後照紅燈，我哋嗱有開得車㗎啦。
一路去就啱㗎啦。係啦係啦，得㗎啦。因為快唔到啊，前面嗰架得70，我同佢都係一齊，同你一齊都係70嘅啫。因為佢都係得70嘅啫，前面嗰架。慢翻少少都唔使咁快㗎啦，跟到就得㗎啦，冇人。
海澤街就係咁樣樣啦。呢度你行過嘅話，呢度係啊，呢度你熟啦，呢度你途嚟嘅呢度。佢嗰度放咗燈牌，黑唔到就我哋由街入都 OK 嘅，即係出翻英皇道都得嘅。嗱，啲車好乸快啊！有機會過咗雙白線之後，cut 到最左邊。Yes， 非常好。你真係好鬼決斷，扭油扭得真係非常好，快過我添。小心！之後呢度轉右咧，你都識㗎啦呢度。咩事啊？又入咗空波啊！唔係我嚇親你啊嘛！我停得急得滯。我唔知道的士佬想點。400公里都嚟緊頭啦，而家399翻到去應該400。係咪好快啊？比上次翻嚟呢度行高速。高速係快好多嘅條繞道。我哋呢度位啦，右轉，前面太古坊一座，呢度你識啊？呢度對面冇車可以行得。之後我哋喺前面嗰度入最前面嗰度右轉，就你都翻到去啦。睇下左邊有冇車落緊嚟先啊！十啲，慢啲，慢啲係冇嘅，就得。好，客咩氣？我呢度入去，因為我哋嗰邊走會快啲嘅，我行西隧嘅。好，我喺嗰邊擺低少少。好，拜拜。好，拜。好，我停下邊先啊。我睇下邊先。睇咗佢先。等先。